我而家見到隻蟹仔啊！蟹仔，麻煩妍妍幫我跟住照住，靠晒你㗎！如果用短片拍攝，追蹤自然生態。佢唔捐窿落去喎。自然生態。我哋夜媽媽追蹤自然生態啊！好犀利啊！估唔到我哋而家係夜晚9點鐘。好嘢啊！你然發現咗呢只係嗰啲叫做招潮蟹啊！個右邊嗰隻槓係特別大㗎。如果係大槓咧就係公，如果細槓就係乸。呢隻應該係乸啦。好得意啊！招潮蟹啊！呢啲係我啱啱睇書學到㗎。係啊，招潮蟹啊呢啲。好嘢。嚇？你然好嘢喎，俾你影到。好嘢喎，咁都俾你睇到，我哋先拍到個珍貴嘅片段啦。我哋而家係喺大嶼山貝澳4月21號，唐福直擊報導，耶！